各位續友，我哋今集光明磊落咧，亦都係邀請咗一位退休嘅警務人員啦，上嚟做我哋嘅訪問啦。阿 Sir， 又多謝你出嚟幫手。我想問幾個問題嘅，因為我哋今日咧都可以講到大概60年代嘅警隊嘅事業環境啊咁樣嘅。其實好多時候咧，我哋都聽到有時有啲我哋民間叫啲刑事偵緝處叫雜差房啊。點解我哋嗰陣時要叫啲差人做雜差嘅？雜差其實係點解嘅？雜差即係現在加嗰啲CID 即係便裝咁解㗎嘛。便裝咯。咁但係點解叫雜差嘅？因為佢唔着軍裝。係啊，即係便裝咯。便裝嚇，咁咪叫雜差。咁但係另外咧，我哋睇粵語殘片咧，成日都會見到曹德華扮探長咧。咁但係探長其實又係啲咩嘅一回事？而家好似而家咪冇咗探長呢個俗稱。呢個俗稱就冇嗰陣時嘅，嗰陣時嗰啲人唔叫探長。其實探長咧係嗰啲所謂警隊裏邊嗰啲散仔最高級嘅。差唔多最高級嘅。散仔嘅意思即係着便裝嘅。唔係散仔咧，即係其中包括埋即係軍裝、便裝。係。咁但係軍裝、便裝裏邊有分開軍裝還軍裝、便裝還便裝。係。咁你軍裝同便裝咧都係叫散仔。係。如果你冇升級嘅就都係叫散仔。咁但係如果佢咁散仔之中最高級，即係去到沙準嚟嘅。其實唔係就最高級咧，佢差唔多有成3級咁多嘅，譬如3劃啦，3劃對上一級叫做嗰啲俗稱就叫做孭爪啦。孭爪係。咁又有啲就總孭爪啦，總孭爪咧叫做總探長啦，孭爪叫做探長啦，即係咁樣咯。哦，咁但係孭爪就係要喺警署裏邊 station 着軍裝嘅，需唔需要嘅？唔係，佢都係有分便裝有分軍裝啊嘛。哦 ，OK。咁樣啊嘛。咁你軍裝嗰啲叫孭爪啦。係。叫佢孭爪。孭爪。但係咧就便裝嗰啲叫做探長咯。係嘛？咁如果佢最高級嘅嗰所謂叫做總探長，即係佢分咗3級啊嘛。3級，咁即係換句話講，其實我哋啲環頭環尾咧都有雜差房，都有探長嗰度。有嘅。係嘛？咁而跟住再分開香港區同埋九龍區嘅總探長嗰個。係啊。咁點解以前啲探長個權力咁大嘅咩？好似係。佢都唔係嘅，佢即係你都係嗰所謂省仔之中咧，你都要有一個叫領導咁解啫嘛。係。你譬如一個寫字樓，你都有一個經理㗎嘛。係嘛？咁佢做得經理嘅，咁你話佢係咪乜嘢嘢都要嚟得到啊？係嘛？即係差唔多咁嘅啫嘛。咁其實係咪有個咁嘅睇法咧？即係我估啊嚇，即係啲鬼頭就可能啲廣東話唔係咁掂當。咁佢都要揾班人去管翻樓下嗰扎香港人啦、本地人啦，因為到差唔多50、60年代，其實基本上警隊裏邊好多嘅骨幹成員都係靠香港人、本地人去組成啦。咁佢係揾翻呢啲大嘅探長去管細嘅探長，細嘅探長再管就係散仔。一級管一級咯。一級管一級咁樣去做。咁其實換句話講，其實佢哋都幾抵死嘅喎，即係佢可能職位唔高，但係佢哋嘅權力係多，因為佢樓下管嘅散仔嘅人好多。佢管嘅人多，同埋佢即係咪直接啲啊嘛？係嘛？你雖然你鬼佬或者你最上一級嘅，雖然你高級係高級嘅喎，即係冇咁直接。係。咁如果做得啲總探長，係咪佢英文都要識翻咁上下字做啊？未必一定。咁佢點同啲鬼傾偈咧？咁如果係？佢或者有翻譯溝通嘅啫。咁第啲人。咁你以前守中區啊，上集你同我傾過啊。咁嗰陣時嗰度有冇一啲中區嘅探長？有嘅。係邊位仁兄啊？呢啲唔覺得㗎。講得。OK。咁但係喺嗰陣時，即係但係佢哋都係屬於環頭，即係都其實個職位係要高㗎啦。OK。咁其實乜嘢嘅履歷是可以做得到探長？咁樣當然可以講個最主要就係佢個工作表現。係。個工作表現先。如果你個工作表現好嘅，咁樣咪一路提升你咁樣咯。係。
點為之工作譬如佢不停破案啦，定係？當然係啦，或者你勤力啊，有破案破到案啊，有工作表現啊，你先係有上級提升你，你先有機會去咩啊嘛，去見係嘛，咁先有機會升啊嘛。係。咁其實嗰陣時咧，我睇電影咧，又話啲買個探長翻嚟做咧，其實會唔會有啲咁嘅嘢發生嘅？呢啲咧我就冇經歷過，但係傳聞就有，但係我就唔肯定，係嘛啊？因為嗰個年代都應該係傳聞就梗係有，但係我就未實睇過。咁如果係咁，佢除咗個破案個效率高啦，咁佢亦都要領導到班散仔啦，咁啲散仔亦都要服佢啦。咁同埋會唔會係其實佢都係代表咗警方同埋個社會裏邊無論黑道白道都要溝通嘅人嚟嘅？都唔係話咁講得咁巴閉嘅。最單就咧，佢即係都了解，佢喺嗰度駐守都了解個環球嗰啲情況啦。咁佢做得真係有功勞啊嘛，做到嘢出嚟啊嘛。咁最單就佢都即係個表現。咁會唔會特別啲犯罪分子同佢 friend， 哇！咁我砌到你表現好，佢特登整啲老爆，又一間又老笠，咁跟住揾啲散仔俾佢捉到，咁佢個表現率咪特別高咯？會唔會咁樣啊？咁就呢啲冇可能，即係好極啲少數冇可能，呢啲冇可能即係人哋對方肯咁做㗎嘛，呢啲其實咧嗰陣時，我哋睇電影咧，或者睇翻以前啲舊嘅新聞咧，都話有4大探長啊嘛。咁嗰陣時香港區總華探長係呂樂㗎嘛。你有冇見過佢本人啊？都稍為都有見過下嘅，但唔識嘅嗰。但係我哋睇翻啲資料咧，話佢其實係咪真係都好惡下㗎？即係譬如佢啲官方嘅儀式啊咁樣，除咗佢同警務處長殺戮之外，佢其實基本上其實啲鬼都唔係點理啊，點行點過啊，係咪真係有啲咁惡嘅嘢？惡就唔係惡嘅，即係佢嗰個形態即係所謂擺啲款出嚟咁啫咁嘅啫。惡就唔係惡嘅。咁其實如果佢要做到香港區嘅總探長咧？咁其實咁多區環頭環尾，咁點解會揀？即係又係都係睇表現。當然係。都係去睇表現。咁當時有冇一啲探長係同佢個勢頭都係差唔多咁高大嘅？即係會唔會即係拍得住好多人熟悉啊咁樣？即係佢係咪佢就惡晒最惡嘅？係嘅，有好多個㗎嘛，唔係淨係呢個叫做總探長啊，唔係淨係藍剛啊嘛，譬如有呂樂啊，有好多咁其他嗰啲人㗎嘛。但係我想問咧，其實佢哋係咪警隊裏邊，即係其實喺新聞裏邊，因為我真未出世啦，係咪成日都見到佢哋啊？定係佢哋都比較低調啊？點解會你咁多人會知道佢哋個名嘅？咁你有新聞㗎嘛？係嘛？咁譬如破單案咁，當然係寫佢做領即係帶領去破案咁樣㗎嘛。都寫啲下級啊。我就永遠就算下級破到都係咁嘅上去啦。都係咁樣㗎嘛。咁啊變咗佢就變 popular 啦。變咗佢知名度就知道咁咯，係嘛？OK。咁樣從新聞裏邊